大家好，今日要講係詠春拳嘅斷勁或者寸勁，究竟係乜嘢回事？咁上次我哋已經講過，做咗一二三四五條片，供大家參考。我做呢個五條片呢，有好多朋友睇咗之後就問我呢個詠春斷勁呢個問題，所以今日呢就我做第六條片又係最後一條片嚟講呢個詠春嘅寸勁斷勁啊，做呢六條片嚟啊大開俾大家參考。係歷史上，係中華文化上，詠春拳究竟係咩回事？咁呢，你都唔可以冚唪唥信我。我呢個做嘅六條片係俾大家參考，哦，咁樣先至啱。唔可以將我當住神咁樣，我講嘅就係真嘅。做參考，唔可以當呢個就係呢個係最正宗最真，唔可以咁樣搞嘅。所以呢個先要聲明。咁我喺呢度講呢，就講我哋中華傳統功夫文化嘅詠春，唔關邊一水嘅，邊個係大宗師，邊個係正宗，就係中華民族嘅文化嘅呢個傳統功夫文化。哦，呢個都要講清楚，因為講呢個六條片就係講文化，唔係講咩個人私人嘅嘢，就係對事不對人。嗱，講呢個詠春拳嘅斷勁呢，就好多朋友問我你做到咁多片之後，有冇嚟呢個同大家傾下呢個斷勁係乜回事？所以今日就做呢個，因為實戰之中斷勁係好緊要噶。哦，咁我講呢個斷勁唔係講知道之後就出去呢個好勇鬥狠，打人殺人傷人，唔係呢個意思，絕對唔可以做呢件事。但係呢個斷勁要講點解呢？你要實戰，你一定有武器，你可以傷得到人幾多？就好似黑子彈，你有冇黑子彈？嗱，如果你有黑子彈，你睇我哋世界上，大家都唔用黑子彈噶啦，大國家個個都有黑子彈。所以黑子彈係應該有嘅，但唔係用嚟用噶。所以你講實戰你講你冇黑子彈，你係冇辦法同人哋實戰噶。所以就係好緊要噶。哦，詠春拳嘅黑子彈就係嗰個斷勁。如果冇咗嗰個黑子彈呢，就好似同人哋打仗。你有呢個呢個呢個盾哦，人哋點打你，你點架點樣化，但係你冇嗰個可以傷人嘅嘢，咁呢個打仗係打唔落去噶。
嗱，我仲係講咯，我講呢個嘢唔係俾大家去打打殺殺，唔係呢個詠春拳係法門嘅武功，咁法門就佢嘅呢個基礎就係因果報應，你俾人乜嘢，你就要自己要收翻乜嘢㗎，所以就係講好似人哋講出嚟行嘅呢一環㗎，所以個你幫人，咁你攞翻嚟嘅一定好嘢咯。所以法門就教人你要慈悲幫人哋，咁你攞翻嚟一定係福報，個個人歡喜。但係如果係殺嘅嘢，係傷人嘅嘢，你知冇咩好結果㗎。哦，呢個要講清楚，因為呢個嘢唔可以呢個誤導人，又係年輕人嗱。喺呢個我做嘅片，冚唪唥都係兒時我聞，就意思講我唔係咩宗師咩大師乜乜乜水乜乜乜，呢個就係我係歷史上知道嘅嘢，我係科學上知道個嘢，我係同邊個嗰邊學嚟嘅，係咁樣嘅嘢，哦，就唔好睇住好似我好識咁樣，我唔識嘅，我學咋，我乜嘢都學，我而家仲係學緊。而使我問在，我學到嘅，我知道嘅，我同大家講俾大家參考下。嗱，咁講呢個詠春拳嘅寸勁斷勁，我就知道講，我哋知道噶，大家聽過噶。古代嘅記錄咧，就詠春拳就係貼身短打，斷橋扎馬，先發斷勁。咁斷勁係咩嘢呢？斷勁同寸勁係咪一樣呢？咩係斷？咩係長？嗱，而家可以講一句話就係、近代說呢個李小龍示範嘅係詠春斷勁。目前呢，大家你睇，大家電影上都好，邊度都好，就人人就學李小龍一樣，就係、正宗嘅詠春斷勁。又有嘅說法就係講呢個斷勁係長橋發勁，就係詠春斷勁。但係呢，其實並冇解答到乜嘢係詠春斷勁嘅技術問題。你可以模仿嗰個李小龍，或者講呢個係我嘅我睇到李小龍咁做我咁做呢個就係斷勁。到而家李小龍過身到而家50年，呢個詠春拳嘅斷勁究竟技術上係乜嘢嘢？其實冇解決到，仲係各說各話。所以50年嚟，就好似劉德華嗰首歌《來生緣》，係嗰邊攬，係嗰邊一直傳落去，但係呢就揾唔到乜嘢係真嘅嘢。其實呢個嘢唔係咁難噶，因為有記錄嘅嘢嚟噶，唔係你講我講邊個講邊個宗師講噶，有記錄噶，同係一定係好科學噶。
所以今日呢就同大家將呢件事攤開嚟講。嗱，我哋大家都知啦，40年前大家好鍾意睇呢個霍元甲，呢個83年，而家已經2026年啦，咁樣快40幾年咁過去㗎。咁我先呢，嗰個霍元甲裏邊佢唱個主題曲《萬里長城永不倒》，咁啊講個分歲8年，各人戰已成。83年已經講㗎，各人戰已成。咁啊，對永春權嘅斷勁究竟係咪醒呢？過咗40年，如果嗰陣時醒咗，而家醒未呢？漸已醒，究竟醒唔醒？嗱，呢個係43年前，我方才講到而家2026年，永春權嘅斷勁仲係搞唔清楚，各說各話。嗱，係83年。或者冇醒到啦，一定冇醒到啦。分咗咁啊，2026年一醒，睇到乜嘢呢？睇到機器人喎，機器人都識發勁噶喎，大佬。如果唔係識發勁，點打網球啊？嗰條數計得好勁噶，好準噶。嗰粒球要打幾遠，要斷嘅，要長嘅。距離計得到噶，所以如果係好似83年分一嚿，43年之後嘅今日，一眼一擘開，已經係機器人打球，對機器人係實戰噶，所以呢個已經係呢個時候啦。我哋鍾意唔鍾意，已經係呢個時候啦。世界已經進步，世界已經唔同，比1983年唱嗰個萬里長城、萬里長城永不倒嗰陣時，到而家已經唔同嘅世界㗎。比1850年嗰陣時，李文茂係瓊花會館起義嗰陣時，已經唔同嘅世界㗎啦。嗱，要講呢件事，呢個永春權嘅斷勁，咁啊，我哋都應該知道啲我哋自己永春權嘅歷史噶。究竟瓊花會館班友係一做戲嘅，做大戲嘅，究竟佢哋係搞乜噶？哦，如果翻去1850年，係呢個李文茂未起義之前嗰陣時，永春權仲係瓊花會館。咁啊，做大戲係做乜噶？而家年輕人或者唔知啦，而家好多人已經唔知啦。你做戲就做戲咯，做戲娛樂咯，其實唔係噶，係中國傳統社會就係嗰陣時嘅瓊花會館呢，扮演了無從救飾的角色，係大眾嘅知識來源。所以呢，其實呢個
做大戲啊，係教育人噶，唔係好似而家嘅娛樂啊，啊，風花雪月唔係噶，所以呢，佢有大眾普及教育的功能噶，所以嗰陣時嘅做戲就一件事，嗰陣時嘅人讀書人好少嘛。哦，大家可以呢個攞呢個印出嚟自己睇啦。因為冇讀書嘛，所以要知道文化好多嘢，就係用呢個做戲係戲裏邊嚟學噶。所以對歷史啊、文化啊，最重要嘅就係忠孝節義，就係你係睇呢個戲之後就識咁樣嘅嘢，仲係教呢個善有善報，惡有惡報。所以嗰陣時嘅戲班啊，係扮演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哦，唔係好似而家嘅色情啦、暴力啦，唔係咁樣噶。所以呢個大家要知道，詠春拳嘅祖先係乜嘢人？嗱，嗰陣時嘅絕對唔係好似而家拍條片講功夫兩個字，一橫一豎，錯的哦，瞓落嚟咯，站住先至有資格說話，冇噶，唔係咁樣噶，係教咩忠孝節義，善有善報，惡有惡報，唔係教你打打實實講我俾你巴閉嗰樣嘢噶。所以人哋冇讀書，人嗰陣時冇讀書，冇文化，但係人哋嘅心唔係咁浮淺噶，唔係乜乜乜都打打實實噶。呢個叫中國文化咯，唔係好似而家噶以武演武，哦，展現中華武術精髓，武同武係咪一件事啊？唔係一件事嘛，所以要知道。以前人哋做大戲係好認真咁樣，說嘅話做嘅嘢係要教育呢個大眾，唔係去吹自己，唔係去打廣告嘅。哦，所以呢個要清楚詠春拳嘅先人，有反清復明嗰陣時個李文茂佢哋係乜嘢回事？呢個重唔重要啊？係好重要噶。唔係講咯，念頭不正，一生不正，嗰係教育嚟噶。咁呢念頭係咁樣就唔正噶喎。咩企住嘅先前有資格講話？咁係咪弱者就冇資格講話呢？可以去蝦人哋呢？我拳頭大先前有資格講話呢？唔講理由呢？講可能違反到我哋歷史中華文化噶。你冇仁義道德，你冇忠孝節義，做乜人啊？咁樣嘅嘢就係一睇就唔合中華文化。嗰陣時起義，點解起義啊？你睇咯，嗰陣時
做官嘅，好似呢度官員係英雄中有股份，咁啊，知識官員與商人勾結，官員之間形成互相保護，官官相衛，所以要明白歷史究竟係咩嘢事，唔係有好處就去講啱嘅，冇好處就係唔啱嘅。做乜嘢嘢都要好處嘅，嗰個唔合呢個仁義道德，唔合呢個忠厚呢個節義，哦，所以呢個嘢要知道，要知道自己係邊度嚟噶。所以詠春拳係戲班嚟嘅，要知道戲班究竟搞乜嘢嘢噶。所以飲水思源咯。嗱，中國應該說呢個中華傳統功夫係明朝之後係以戚繼光為頭領導。咁呢個係戚繼光寫噶，季後新季後新呢個書，季後新書，葉季後明非口耳空言，就係講所講嘅話唔係空話嚟嘅。新書所以明起出處之法，出爾法，明是出爾法，將以前嘅呢個法以賓尼依法，合時適之意也。就意思講唔係食古不化噶，就好似戚繼光嗰陣時同倭寇打，倭寇嘅武士都好勁噶，倭寇嘅做嗰個武士刀嗰個用嗰個鐵啊，戚繼光佢哋嗰陣時就知道中國嘅唔夠佢好，都係睇住人哋自己唔夠好，自己睇住人哋學咗之後就改進噶，所以冇所謂一個以前嘅最勁最好，冇咁樣嘅嘢噶，一節變一節變，所以好似易經啊，我中國人講易經變易經就易經就變咯，變易咯，窮則變咯，變則通咯。就係咁樣嘅思想，咁樣嘅生理，唔係一成不變，即係講啲空話出嚟。比如講呢個空話，你講咁樣話做乜啊？咁所學嘅嘢一直變，冇停過嘅變，冇咩所謂講我最正宗嘅。所以古人係咁樣呢件事。咁如果我哋睇戚繼光本人啊，呢個佢寫嘅封侯非我耳，但願海波平，咁勁嘅一個將軍，唔係為名為利嘅，就係要呢個海波平，就係講倭寇嗰邊平息個倭寇嗰邊，所以大家可以安居樂業。佢戚繼光做一個將軍，咁樣講，咁樣做，講到做到。
所以呢個係我哋可以啊上去學嘅一個先人哦。嗱，戚繼光本身我哋知道佢嘅歷史打仗都好，佢唔係亂殺無辜噶，唔係會欺負人、蝦人噶。戚繼光自己係一個佛教徒，所以有佢嘅歷史哦。呢個明朝控倭名將戚繼光心算佛法，又中金剛經哦。呢個所以古人嘅講呢個意思就係講古人嘅呢個所以嘅呢個武功啊，呢個冚唪唥係一直學一直學噶。唔係好似今日電影裏邊講嘅，我最正宗，我最巴閉咩呢個一橫一直係一直學，錯唔怕改咯。好似戚繼光佢嘅軍隊，佢三次佢組織佢軍隊，第一次係城市嘅人唔掂，最後一次係個礦工，先前嗰個軍隊掂。所以唔係乜嘢係最勁嘅，我係最正宗嘅最勁嘅。世界冇咁樣嘅事，世界一直變化，世界一直向前行噶。哦，所以講呢條就係意思就係講古代最勁嘅人啊，都唔係神，仲要學，仲要變化，仲要向前睇發展，要改自己嘅錯誤，就係唔亂殺無辜噶。嗱，所以知道呢一部分，我哋又嚟咗睇一個嘢。而家而家唔係啦，而家即係2000年，已經唔知道自己嘅文化，唔知道自己嘅呢個英雄，好似戚繼光就係英雄咯，啊，好似呢個拍呢個戲《南少林詠春拳》哦。之開山祖師開山始祖，咁裏邊講咩啊？要係南少林寺搶呢個袈裟衣缽啦。其實咁樣嘅嘢，你拍出嚟，唔唔唔跟住歷史，自己又唔知道乜嘢嘢，在嗰邊放落嚟，喺邊打廣告咩林少林啦、詠春拳啦、呢個衣缽啦、佛祖嘅衣缽啦、呢個禪宗啦，你而家嘅就係充滿咁樣嘅假消息咯。我要講呢個就係意思講，究竟少林係乜嘢？究竟禪宗係乜嘢？究竟佛嘅衣缽呢個究竟係咪真噶？嗱，我可以同你講，呢個係咪係假噶？寫呢個人根本對佛教中國嘅佛教文化唔識噶。咁你問我咯，哇，咁係乜嘢一回事呢？嗱，我就俾你睇咯，係佛經開頭一定有呢個結頌。呢個係呢個唐朝嘅天皇呢個女皇武則天寫嘅。無上甚深微妙法，百千萬劫難遭遇。我漸見聞得受持，現解如來真實義。
人哋做古人中華民族做學問係好仔細、好小心噶，唔係隨隨便便咁樣拍呢個戲啊放出嚟啊隨隨便便啊就咁樣搞，唔係咁樣噶。所以呢個係唐朝嘅女王呢個武則天寫噶。你睇呢度佢講咩？我今見聞特蘇詞，現解如來真實義。就意思講，我要明白究竟佛祖講乜嘢嘢。咁呢個嘢呢，就係好認真嘅一件事。點樣認真呢？就係依法不依人。係佛教呢邊嘅嘢就依法不依人嚟嘅，唔係講我講嘅，我師傅講嘅，我認為嘅，我師傅嘅，我呢條水嘅，我呢個宗嘅，我宗師講嘅，唔係噶。因為係要知道如來真實義，咁呢就依法不依人。你要睇細經典，你要修正，你要明白究竟係乜嘢回事。嗱，呢度呢就你哋可以呢個自己呢個嚟睇呢個我放喺呢度嘅嘢，哦，我就唔使花時間再講。咁你講哇呢個係字面上噶嘛？咁好，呢度咪講林少林咯，咩衣缽咯，乜接線就係咩禪師乜乜咯。咁不如我哋去揾嗰個真正嘅禪師，究竟嚟睇究竟係咩回事？係咪我最正宗啊？我最堅啊？我學嘅冚唪唥係啱噶？我係邊個宗師大師咧？嗱，我哋嚟睇現代嘅禪師，呢個呢就係現代嘅禪宗嘅禪師，就係釋仙化，就係呢個道倫和尚或仙化上人。咁仙化上人呢，就係呢個1948年嗰陣時，係虛雲和尚嗰邊認證佢係呢個係開悟噶，就係真係知道如來真實義嘅意思。呢個嘢就係叫佛卷，哦，唔係搞呢個咩衣缽嘅嘢嚟噶，係佛卷。呢個係佛卷。咁呢個佛卷呢，就係虛雲和尚認證咗呢個宣化呢個上人之後，佢就俾嗰個法卷。呢個法卷呢就係傳講你係有呢個成全佛嘅心印，釋迦牟尼嘅佛嘅心印。咁呢個法卷呢就你就係講你嘅成全咯。咁呢度呢第二十八就係菩提達摩，就係少林嘅菩提達摩。所以如果你講你係禪宗嘅呢，你一定要上一代嘅呢個正果嘅呢個開悟嘅祖師傳一代一代傳落嚟噶。OK，嗱，我同你講嘅嘢嚟啦。
呢個係我，佢係我師傅，孫海上我係我師傅。我20幾歲拜孫海上為師，咁啊呢個係我受戒嗰陣時，我受戒29歲嗰陣時，我受戒嘅時，師傅同我呢個俾我嘅證書，呢個係佢嘅簽名。咁係咪我喺呢度係講頂我係咩禪宗嘅祖師嘅徒弟啊？你睇我幾勁啊，係咪啊？幾巴閉啦？唔係，我要講一件事俾大家知道。啊，上人收我為徒嗰一日，我20幾歲嗰陣時已經練拳啦，喺美國讀大學嗰陣時練拳啦，玩佢23歲，咁啊跪喺嗰邊，同阿師傅差唔多咁樣隔離啦，有4尺咯。咁阿師傅同我講好多嘢，第一件，以後唔可以做超人。個超人就係好似嗰陣時嗰個美國電影 Superman 個超人，佢講你唔可以做 Superman，乜乜嘢呢？同人哋要比一下邊個勁啲，你要放落嚟，你要放下我，你唔可以再搞咁樣嘅嘢，唔好同人哋再爭，講好多咯，俾留咯，你呢個咁樣咩，好多嘢俾留，到最後一句佢同我講，呢個就係我要同大家分享嘅。佢同我講，佢講以後如果有人可以指出佢嘅錯誤，你絕對，如果佢可以指出我嘅錯誤，佢講我絕對，你絕對要點樣呢？同佢行禮，要同佢學。你千祈唔可以為我做辯護律師。咁我20幾歲嘛，我練拳乜咁，好奇怪咯。點解師傅講咩咯？咁大家呢個呢個點樣講？呢個為自己嘅師傅乜嘢都要為自己嘅師傅辯護，嗰個係天公地道，係咪啊？但係佢就係講，你如果聽到人指出我乜錯誤，你要同佢學，你要頂禮，你要同佢學，你一定唔可以為我辯護，先前係我徒弟。咁我講呢句話係咩意思咧？你睇佢禪宗嘅佢哋祖師就係咁樣蒙我噶，就依法不依人。唔係講我就最勁噶啦，我有呢個法卷，我有呢個成傳，我又點，咁徒弟捧變神變佛唔係咁噶，就係咁樣直接噶，哦，所以就依法不依人咯，禪宗就係咁樣咯，所以唔係我學嘅就係啱嘅。我同我師傅係仙化上人，我師公係虛雲老和尚，有名嘅，歷史上係真係有呢個佛嘅心印嘅。咁你係邊個啊？你係邊個？你要講話唔係咁樣噶，啱就係啱，唔啱就係唔啱，錯就係改，嗰個就係禪宗。哦，所以嗰陣時同佢講唔好同我打打殺殺，因為學佛禪宗就係4個字，哦，就係四無量心。
就係對人哋要慈悲，哦，要寫俾人哋，就係呢個慈悲，好好高興使寫四五兩心。個先前係真學法，佢講嗰個師傅同我講，嗰個先前可以保你一世無憂。我講呢個呢，就係講，如果大家要知道係古代。乜嘢係少林禪宗達摩祖師教嘅嘢就係咁樣，哦，所以唔好再我最勁人哋講嘅話我當聽唔到，我師傅最勁，我認為最勁，好多嘢搞成閉門造車咯，造機咯，我害死自己噶啊！所以我講呢個嘢。係講呢個斷經之前講呢個嘢，要講清楚點啊！因為好多年輕人依家已經同中華文化脫節噶，而家係西方文化嚟嘅，就好似你係電影中好勁啊，打得好勁啊，就係最勁，唔係咁樣噶中華文化哦，所以講啦，哦，係邊度嚟嘅？詠春拳。係戲班，戲班做乜嘢？係做教育嘅，教育大家，唔係打打殺殺嘅，唔係咁樣玩嘅。中國功夫邊度嚟嘅？好戚繼光，一直結變，一直改變，最勁、最好打都唔係為名為利，係為國為名嘅，唔係為自己講我幾堅，我幾堅，打遍打通街，打遍天下冇敵手。一個將軍都好，係信佛嘅。有慈悲心，唔係亂殺人，更唔可以去欺負人講，唔好你收口啦，OK？你勁啲出手唔出口，冇理由好講，唔係咁樣噶。最後就係講做學問，好似係佛教係禪宗少林嘅，真真就係無我嘅，依法不依人，自己錯咗我錯，我認，我再嚟改。冇人講你唔可以改，冇人講你一定係要完美嘅，冇嘅。所以呢個嘢就係呢件事講晒呢個先前可以講斷嘅。嗱，而家入正呢個正題呢個技術嘅嘢。咁前邊講好多好多，你以為我好囉嗦咁樣講，其實唔係噶。做一個人嗰個心要正，所以講心正。念頭正，一生之前正嘛，嗰個唔正，你學咁樣嘅技術，你學唔到嘢噶啦，或者你學咗就害死自己就。所以我講呢度李小龍所表演嘅長徑唔係詠春斷徑，長徑係將人推送出去。詠春嘅斷徑，好似上一次我講呢個小念頭嘅拳訣，瓊花嗰陣時嘅。神技只走就地旁，呢就地旁就係通臂經呢個就地經。咁就地經呢發出嚟呢就前邊打入去，通後邊打前空，成個力好似子彈打穿到後邊。佢係翠徑，翠徑輕收，呢個翠徑輕收，一打落去馬上收翻嚟嘅，哦，所以好似個子彈咁穿頭嘅。咁呢個嘢點解而家作呢個片嚟講呢？
因為係呢個詠春拳嘅歷史上係呢個中華傳統功夫嘅歷史上係有一個責任啊、一個交代嘅，每一代人有一個要一個交代嘅，對嗰陣時發生嘅事。呢個係徐小東，徐小東講詠春拳，佢講詠春拳嘅呢個打拳呢個勁係咩？係表演。佢講快，但係表演嚟嘅。佢講唔係好似其他呢個武術，呢個打拳呢就要將人打仆噶。OK，呢個係繼續喺呢度之後繼續咁樣。呢個係2019年12月19號嘅呢個全世界睇到嘅。呢個就係寫係落歷史上嘅嘢嚟噶。咁你講詠春拳係咁樣咩？所以你要知道詠春拳嘅斷徑究竟咩事？咁喺呢度講咁樣，你講係咪你一定要學咗斷徑去挑戰徐小東，將佢打低咁先前可以呢？錯，點解呢？你同佢打邊個打贏係自己嘅事，關詠春拳乜嘢事啊？但係人哋咁樣講呢個嘢呢個詠春拳嘅呢個打拳呢個係表演快表演呢個唔係好似其他嘅搏擊咁實戰咁樣，唔係一定打仆你，就好似呢度講好似你忍咁樣玩，大家喺邊笑，咁就問題啦。咁你如果靜靜地，你咪贏咯。呢個歷史嚟噶，呢個係 YouTube 上邊噶。呢個18年之後，人哋嚟咁樣睇講啦。徐小東講過你咁樣噶。咁你講而家我哋同佢打冧佢，就代表你詠春拳冇嘢，其實唔係咁噶。兩個人打係兩個人嘅事，而家講嘅係詠春拳。但係如果呢個唔解釋呢，就好大劑噶啦。呢個係要交代嘅嘢嚟噶，呢個係文化上要交代嚟嘅嘢。嗱，你睇呢個嘢呢，其實第一個唔可以講人哋錯先啊，唔可以講人哋錯先，都唔使同人哋講要去打打殺殺去比一下邊個勁啲，唔使噶，自己反求諸己睇下，你日日拍咁樣嘅片。個打好似徐小東咁樣打日本仔打乜，咁人哋睇落去，我哋詠春咪咁樣咯。咁第一係自己嘅問題，自己究竟識唔識嗰樣嘢？唔識你大肆宣傳，你搞到大家咁樣練，咁人哋睇到，哇！呢係咁樣打噶，所以佢又冇錯，佢冇錯噶，佢係睇你做嘅嘢。所以嗰個係自己嘅問題，所以禪宗有一句話講：
認真自己錯，認真自己嘅錯。你再咁搞落去，就係咁樣咯。歷史上就係咁樣咯。咁啊，出咗事咁樣留喺歷史上，大家唔講話，我傳落去咯，笑你咯。所以呢個斷徑嘅嘢要搞清楚，究竟係咩事？呢好嚴肅嘅問題嚟㗎。啊，你再拍咁樣嘅電影，梗係自己搵嚟衰咯。嗱，我哋入去呢個技術嘅嘢，呢個大家睇到嘅李小龍個串拳啦、串勁啦，啊講有嘅講呢個係咩？呢個長橋發力啦，呢個串勁啦。咁啊有人講啊呢個唔係喎，呢個係仲係佢手仲係縮翻嚟咁遠3尺遠，就咁樣打。哦，咁樣咁啊呢個係咪串勁呢？啊呢個係縮啲啲或者掂啲啲，唔係咁樣啫。啊，我呢個串勁。哦，咁啊，你講啊李小龍嘅呢個串勁或者呢個串勁咧，係咪詠春拳串勁係呢件事咧？其實嗰陣時，1969年，1969年表演呢個嘅時候，李小龍已經唔係代表詠春拳噶，因為1969年嗰陣時，佢已經講詠春拳同其他中國功夫係陸地學游泳。佢而家玩嘅呢個係截拳道，咁啊佢截拳道嘅嘢係佢嘅截拳道嘅嘢咯，佢自己創，佢要點樣講點樣都好佢嘅事。而家我哋講詠春係唔係呢？係咪斷徑呢？其實係有定義噶，咩係斷徑有定義噶。啊好似呢個大家而家流行講可以罰斷徑掂到就要罰。呢個係咪串徑啊？斷徑啊？斷徑叫串徑，串徑叫斷徑，係唔係？呢個係咪串徑？其實李小龍嘅呢個同呢個冚唪唥係長徑嚟嘅，唔係斷徑。點樣講呢？斷徑或者串徑或者長徑講嘅係咩？係徑就係你嘅力，有方向嘅力，唔關你嘅手，你嘅橋放唔放出嚟，係一樣力，係斷嘅嗰個一個力，或者係長嘅嗰個力。咁呢個嘢其實呢而家啦，科學上、科學上係物理上可以知道噶。呢個物理嘅公式，物理公式其實已經講咗噶，你嘅力，你嘅呢個動量，你呢個時間點樣講呢？好似你揸架車，1、2、3撞落去，
如果冇嗰個安全帶，冇個安全帶，一二三成個撞入嗰個駕駛盤嗰邊，你一撞被震翻嚟，大家知道咯，咁樣係死人噶，呢個力好偉大，你嘅內臟破裂噶。另外一個，如果係有一個安全帶，一撞落去，人呢撞入去呢就唔會一直放飛出嚟噶，撞入去呢就呢個好似個氣墊咁樣嘛，啊好一段時間啊先至慢慢離開。所以呢就意思呢，你呢個係你嘅動量，如果你嘅時間越短啊，你嘅力啊就越大噶。你時間長咗，你嘅力就細啊。所以係物理上呢個就係斷徑，呢個就係長徑。所以長徑呢，長徑呢釋放嘅時間長，力輔導少。斷徑呢就釋放嘅時間短，一撞馬上俾佢撞開嘛，個撞開嗰個駕駛盤嘛，一撞俾彈開，馬上你內臟成個裂晒咯，啊力輔導大咯，呢個就係斷徑。詠春斷徑就係呢回事，呢個就係長徑。所以古人啊，我哋嘅老祖宗係瓊花啊，佢講咩？籌地徑啊，你睇翠徑啊，就係時間好短啊，放落去時間好短啊，翠徑啊。所以佢講咩呢？前心極重，通後後心通，就係好似呢個一樣。呢個呢就係你有個呢個咩呢個氣墊咁樣哦，長啲時間喺嗰邊啊推嚟推去，所以你睇好李小龍嘅呢個，佢將人推出去啊，你睇呢個，佢就係將人推出去，佢手冇收翻嚟噶，呢個都係一樣。掂到要發，但係佢手拖唔翻嚟，佢成個力啊！如果佢掂到彈翻嚟，好似我哋打到嗰個方向盤咁樣打到呢，咁呢嗰個力呢冚唪唥呢就傳俾嗰個目標咯，打呢個目標，打呢個牌打落去，你收翻嚟呢個勁呢，馬上你傳晒嗰邊。如果呢個手打咗再落呢，就嗰個力啊，嗰個打落去嘅勁啊，係推住呢個，佢嘅力已經係可以一邊喺呢度，一邊傳翻自己身體，嗰個叫做長徑。所以推嘢就係長徑，同你拿推嘢就係長徑。呢個將個力彈出去、射出去就係斷徑，物理嚟嘅咯。
所以我哋好清楚呢個係瓊花幹事嘅永春拳祖師所遺留落嚟嘅訣。我哋知道呢個係斷勁，就係呢樣勁。呢個時間好短噶，呢個長嘅就係長勁嚟噶。永春嘅斷勁就呢回事。嗱，你講啊，你點知啊？乜乜乜？其實啊，好簡單啦。呢個係2026年噶，好多嘢已經搞清楚啦。所以啊，你機器人啊，要打網球嗰陣時啊，嗰個力啊，嗰個勁啊，要打穿嘅或者要打推開你噶，控制得到噶，一樣咯。所以機器人都可以知道點樣玩呢個斷勁長勁。咁你講我哋係咪要將呢個搞清楚呢？咁呢個斷勁長勁用物理搞清楚之後，咁啊徐小東呢個嘢係佢嘅意見，我哋呢個係呢個叫咩？我哋呢個係民主世界，個個人都可以有佢嘅意見。嗱，佢係睇戲睇電影，佢講呢件事，所以我哋嘅交代係咩嘢？呢個唔係永春拳斷勁，呢個唔係永春拳斷勁，呢個係睇電影嚟嘅。咁啊，好似呢個電影啊，打幾十錘，黐線啦，一次咋，前心即中，後心通，一錘就冇噶啦。OK，所以你睇。如果練狗作戲啊，要拍咁樣電影啊，個狗咁樣，又冇啊冇啊，人哋當真以為呢個係呢件事，咁你拍嘅人又唔知係乜嘢，那搞成咁樣咯。咁啊呢個嘢所以可以好快好易講清楚噶，唔係咁難嘅嘢嚟嘅，做可以做朋友噶嘛。嗱，再大家示範一次講啊，呢個係我哋練呢個斷勁嘅嘢咯，呢個斷勁嘅嘢咯。咁啊，最少我嚟練咯。嗱，呢個練斷勁，嗱，咩叫斷勁？咁就斷勁啊！你睇呢個成個打落去彈翻嚟噶，呢個斷勁咯。長勁就係咁樣咯，長勁就推咗，長勁就推咗，呢個就斷勁咯。嗱，發呢個斷勁嗰陣時，如果用呢個腕法哦，腕法佢勁，比如係咁啊，爭法爭同腕法大啲啦，搏法大啲啦，用呢個通背勁，另外一邊嘅搏法就好大噶啦。我用我腰法，我用我嘅極力從地起，呢個就佢嘅力一直咁加上去咯。所以上一次我講詠春拳係力從地起，唔係呢度發噶，唔係呢個搏係成身嘅嗰個力從地起咁打出去嘅，所以先前可以做到一次前心擊中，後心通啊！原來歷史非常力，清脆易收啊！脆勁輕收易動中，點樣脆勁輕收啊？好快噶嘛？呢個打落去馬上彈翻噶嘛？如果你成個身體嘅成個咁樣彈翻噶嘛？啊，呢個就係一個
一個示範，呢個力嘅示範咯。嗱，你知道咁樣嘢就唔好攞去打人，去用人嚟試。記住呢個世界詠春拳係佛家嘅拳術，佛家拳術唱出嚟唔係去害你嘅。咁呢個世界係因果報應嘅。你咁樣打人，人哋咁樣打你嘅。所以你俾出去乜嘢，你就收翻乜嘢。所以呢個嘢知道係技術，唔講。咁唔可能叫大家含煙咁樣嘅嘢嘛？人哋講唔啱嘅嘢，唔應該講呢個係咁樣噶，靜靜地唔講嘢唔係嘛？要講清楚嘛？講清楚，但係講清楚唔可以去亂用咁嘅嘢咯。嗱，其實如果畫圖好簡單咋嘛？呢個呢條數，呢條數就喺呢度咯。所以你講手好重就係爆炸力，就係斷勁咯。就係咁樣打咯。你嘅時間嘅壓縮就係呢個咯，呢個時間咯，呢個時間變斷咗咯。所以佢講呢個時間壓縮，所以個力嘅峰值高啦。0.05秒呢個叫寸勁咯。你打咗馬上收翻嚟嘅寸勁咯。你打咗你唔收翻嚟嘅嗰個就係長勁，就係推咁樣樣咯。咁你打嗰啲力從地起噶嘛？嗱，你嘅身體要轉噶嘛？咁仲係你嘅呼吸要好穩定嘛？所以上一次我講你核心問題咯。你成個核心，你嘅呼吸，我上一次講過，呼吸一定要循氣，循氣係腹嗰邊。你可以打五錘，你打四錘就第五錘，你一定係要保住你嘅核心，所以你嘅結構完整，唔係叫你企個三角馬，叫做呢個身體完整咯。所以佢係有效質量旋轉成一體，呼吸穩定。呢個就係呢個風跡就係你打嗰個穿透嗰個呢個就風跡咯，好大嘅弧度打出去咯。所以我哋知道每一個細節，我哋知道佢係點樣練噶，真要練，真要夠半個小時就知道噶。呢個係長勁，呢個係斷勁。嗱，你咁樣練，你要好多嘢噶嘛？你身體嘅肌肉乜嘢，你絕對唔係好似睇電影咁樣玩啊！嗰個睇電影玩嗰個小念頭咁樣冇可能噶嘛。所以上一次我講，你有呢個勇氣功、保健功、強壯功，你冇嗰個你點樣打落去啊？原理係呢度。嗯。咁你講如果係詠春拳花嗰陣時係點練㗎？呢個拳花訣咯。你一定係咁樣噶嘛？呢個旋回自然順氣脈，OK，呢個係咩？神機子舟就地旁呢個錯字，旋回自然順脈氣，點樣啊？咁樣咯，先練嗰個身體，節。我以前講咗7個功嘛，從呢個腕，呢個叫咩啊？呢個你嘅踭、你嘅膊同你嘅肩胛，從你嘅通背係呢個呢度嘅呢個膊，你嘅胯呢度，你嘅呢個膝同有呢個地方，你嘅腳下邊個腳踝同你腳嘅底。
所以佢要先游練成個咁樣俾轉。你睇個手出手嗰陣時，佢成身佢成個係下邊傳上去嘅，佢係轉出去嘅，佢係轉出去咁樣嘅。上次就講咯，節轉輪防咯，從頂即腳節轉，用成個咁樣轉出去嘅，所以呢就係呢個咯，成身旋轉咁樣轉出嚟，地面反作用力哦。呢個地面呢支手就配合呢支腳咯嘅地面咯。呢個就練小練頭嗰陣時咁樣練呢個嘢咯。保健係保健宮嗰邊練出嚟咯。練咗之後先可以練強壯呢個節節冚唪練埋晒，節節貫穿之後，從足到頭成個打出去咯。所以唔係嗰邊腕啊呢個踭啊搏嘅力，唔係佢成身出去嘅。嗱，你講練出嚟，如果練強壯功嗰陣時，可以用呢個嘢嚟做，嚟做呢個幫助你練啦。而家兩個嗰個帶，你喐你嘅身體嗰陣時，因為你拉住嗰個帶，嗰個帶係後邊咁樣拉住你，所以你要向前呢，佢唔俾你向前，你就同佢對緊力啊！啊，呢個強壯功咯，呢個心臟唔可以練噶。咁我要練越練越快咯，所以佢成身嘅呢個肌肉成身嘅節節貫穿出去嘅，係咁樣練咯，仲係用呢個練咯，長徑嚟咯呢個，你先練長徑，練到長徑之後，你打入去嗰陣時，嗰個時間控制住就收翻嚟就出去噶啦。如果你唔收翻嚟，就推佢出去咯。咁你就咁樣練咯。咁啊打樁唔打嗰個手樁先嘅，係成個身撞過去嘅，因為佢成個身佢7個弓，佢成個身要發呢個叫動量，就呢扎嘢，就呢架扎嘢，所以好似個車咁樣咯。就叫動量變化咯，成個車成架車咁樣，即係講你如果係細細嘅三輪車同一個大車，你細三輪車你冇乜力噶嘛，你大架嘅車大貨車好勁噶嘛，咁啊嗰陣時如果呢個係講呢個上邊個如果係大貨車啊，你將佢時間撞到嘅時間縮小咗，係好似你撞車咁樣。死人嘅，如果你坐係大貨車，冇呢個安全帶，冇呢個氣墊，一撞到呢個駕駛盤，馬上俾震翻嚟死噶。但係如果你係踩住一個呢個三輪車咁樣啊，咁樣一撞到冇嘢噶，因為力唔係咁，呢個動量唔係咁大嘛，呢個動量變化唔係咁大嘛，所以呢。就要練咁樣嘅，練咁樣嘅嘢，用樁成個身體撞翻去加速。咁啊呢個掂之後呢，就決定你嘅時間。譬如我先打呢個長嘅推啊推啊推啊，嗱你知道啊，推嗰陣時我可以用腕嘅力，可以用呢個
碗，加上呢個罌，加上呢個鑊，加上呢個啊，如果係碗咋，就係咁樣頂窿就係咁樣推咗咯。如果加上越加越多，嗰個越重咯。咁呢個越重嘅油之後咧，就控制嗰個時間，嗰個掂嘅時間就穿出去咯。就係咁簡單咋。但係你身體要練咯，你冇練你唔掂咯。所以打樁之所以打樁，唔係嗰手去打樁，成個身體撞過去噶。所以呢度就係爭啊，你塞啊，成個嘢，因為貼身短打嘛。貼身短打嘛，一日身就撞你噶啦，就嗰個斷頸就嚟噶啦，或者肩啊，或者呢個踭啊，或者呢個膝啊，成個撞，成個食呢個斷頸就叫你發出去噶啦，冇再有咩好似表演咁，唔係咁樣噶，所以事實就係咁樣件事咯。嗱，所以要分清楚呢個叫做演電影做戲，拍片嘅人唔知乜嘢係乜嘢，唔識詠春嘅斷頸。呢個係李小龍自己嘅佢嘅發力嘅一個表演。如果你遇到佢嘅人，佢係咪真咁打唔知㗎？呢個係表演嚟嘅啊！呢個一樣係表演嚟嘅。你睇呢，佢唔收手㗎，所以呢個人企喺嗰個就撞飛咯。嗱，你睇呢度都唔收手㗎，唔收手㗎，一樣㗎。所以呢個冚唪唥係長徑嚟嘅，唔係穿徑，唔係斷徑。所以所以古代嘅嘢，當同而家嘅物理合一嗰陣時，就好清楚可以知道乜係乜。咁啊，要訓練呢個斷頸呢，其實30分鐘就攞到嗰個感覺，就可以開始練噶。但係要翻嚟一件事咯，念頭不正，一身不正，念頭唔正就唔好搞你。我剛才講嘅係大開。但係細節唔講，點解？我哋講一件事，唔係教人去打打殺殺。哦，咁啊，年輕人有時血氣方剛啊，去用咁樣嘢，以為咁樣，其實呢就害佢一世。我哋講嘛，因果報應，你俾人嘅，你收翻噶，唔係今世就一世一世會收翻噶。所以你睇，連戚繼光自己都唔係咁樣玩噶，不殺無辜嘅人啊，插實咗算啦。嗰個係戰爭嘛，唔係呢個彼自嘅先至可以講話。其實練咗拳啊，應該企住俾嗰個匿埋晒嘅人講，一定要耐心聽人講嘛，有慈悲心啊。即係好似你好富嘅人，好有錢人，你睇一個呢個街邊冇錢嘅人，你聽佢講嘛，你幫佢嘛，唔係講我大佬，我有錢，我大細，我就欺負你嘛。做人係咁樣噶嘛。啊，最少我哋中華文化講仁義道德、忠厚、節義，唔搞咁樣嘅事。做一個人正正當當，做個平凡人都好，
唔使做嗰樣人。嗱，要講一下呢個嘢。你講啊，呢個咩叫咩提綱啊？其實唔係咁樣練嘅。提綱而家用呢個練就呢個就係提綱收腹就係咁樣練嘅。吐氣結下，吸氣放鬆，咪就自己提綱咯，唔係搞到咁多嘢，好自然噶。所以一任自然順氣脈就係咁樣咯。所以你搞咁樣嘢，如果你搞咁樣嘢，你又冇辦法節節貫穿，你冇辦法打個旋轉，打個勁出嚟噶。你講用呢個膊嘅力，又用呢個呢個爭嘅力，又用呢個腕嘅力啊，你冇辦法人哋成身轉出嚟噶。咁你咁樣話鎖死你下半身死嘅，你冇辦法做到呢個嘢噶。同呼吸一齊咁打出嚟噶，所以嗰個合呢個咯。科學同血係一體嘅。古人唔用呢個西方嘅科學，我哋而家用西方科學講，但係佢哋做嘅嘢就係咁樣嘅嘢嚟噶嘛，係好科學噶，所以呢個唔得咯。嗱，另一講一件事喺呢度裏邊冇呢個高磅手噶，磅手我講過以前戚繼光噶。咁你講冇磅手，咁啊高點樣啊？就企爭咯，企爭啊！所以佢第二段呢個瓊花會館，佢第二段打近身，呢個係打貼身，呢個打近身嗰陣時已經有呢個下旋往上企爭磅，企爭企爭磅，就你講係企磅企爭磅係咩回事啊？就係呢個咯。所以如果你係呢個沖繩冇比字沖繩嘅古譜，就係咩？就叫穿心手，短打穿心手。呢個就係詠春拳嘅奇爭咯。所以冇咁多神神秘秘嘅，連禪宗都冇咁神神秘秘嘅，冚唪唥係大丈夫，乜嘢都係開響當當嘅，係科學嘅。幾時都可以講得清楚嘅，冇咩神神怪怪唯我獨尊，冇咁樣嘅嘢嘅。哦，嗱，所以今日呢個第六集就講晒詠春拳疑是我聞。哦，咁呢個係阿妹嘅歌《即庸之歌》，最後佢講想到歸去但嫌晚，世間上嘅嘢有氣數嘅。咁我哋講詠春拳嘅氣數而家點樣呢？係咪已經到咗想歸去但夜晚呢？其實呢個一個關鍵點咯，關鍵喺邊度？人才，人才，關鍵點係人才，人才嘅中心係仲係嗰句話：念頭正，一身正；念頭不正，一心不正。所以你講詠春拳可唔可能在呢個在呢個發揚光大啊？咁我睇啊，係咪個個人念頭正？
如果個個學詠春拳嘅人念頭正，真係好似禪宗法門嘅無我，乜嘢都可以學，錯嘅可以改，唔好日日打打殺殺，咁啊，詠春拳一定會旺咯。但係如果唔係咁樣，就好似最近嘅50年咁樣，就冇噶啦。因為你已經脫離咗中華文化一個傳統文化噶，哦，所以今日將呢個講晒俾大家聽，如是我聞，哦，我都唔希望講睇到好似個《夕陽之歌》講上返去第二晚。我希望大家每一歲嘅詠春拳，每一歲嘅人，每一歲嘅宗師都受到尊重，再創更好嘅、更新進嘅嘢發展，再創光輝。所以我講呢個六條片就為咗呢個，因為我已經差唔多成70歲噶，咁啊人自古到70歲係就你唔知你幾時就走噶啦，人係咁樣啦，就希望大家好，大家更好，最重要就係講對社會對每一個人有呢個貢獻，對對國家啊，對你嘅城市啊，對你嘅家庭啊，咁啊可以現代化，咁啊更好，個個人更好，係生活上可以用到個個人，因為嗰個係中國文化、中華文化嚟嘅，所以呢個今日就同你大家講到呢度嗬。咁我再講，我唔係冚唪唥都識，我都有錯嘅，所以我錯嘅地方先同大家講一個對唔住，哦，希望大家更好。